喂，今日去買你哋兩個部車喎，出新車喎。有咩要求講下？要輕嘅。阿哥咧？重嘅。唔係，你哋兩個都有一個共同嘅要求，你知唔知？要平嘅。係呀，冇自己單車。好多啊，哥哥呢度。你台係點樣㗎？你俾媽咪睇下。邊台？呢台。到底日本可唔可以講價嘅咧？而家就嚟試一試。係。1、2、3，係。It's okay。那這邊會有什麼折扣呢？日本其實都可以降價，所以一共呢度平咗3000 yen， 一共平咗3000。細佬，點解你個頭盔要係呢種嘅？要破風啊！買咗呢台嘅綠色版。Open。OK。係。哦。係。lock。OK。上配件。噔噔噔。攞咗張單。嘿，すみません。嘿。嗱，佢哋會幫你整好台車，跟住幫你充好埋電，咁樣就 OK 啦。跟住佢會俾一張咁樣嘅紙你，呢張紙咧你就放落去郵箱度就 OK 啦。佢就會幫你捧部單車出嚟。你睇我哋幾正，係咁喺度踩，我喺後邊係咁喺度跑。呢度冇共享單車喎。踩到嚟呢啲郵局度，就攞翻頭先嗰張紙，攞翻張紙先，攞翻張紙，然後跟住見到呢啲郵箱，張紙掉落去 ，OK， 搞掂，咁就成個買車手續完成 ，fit 晒，翻屋企。哇！終於返到附近啦，終於記得下啲路啦。原來日本踩車都幾塞車嘅，你有冇話？我終於返到嚟啦！哎呦！